唔知大家有冇去超市度買呢個橙鴨呢？幾好食㗎！首先雪櫃拎佢出嚟，然後擺佢落錫紙兜，然後塞佢落氣炸鍋，然後叮佢15分鐘，反轉佢，跟住再加啲醬汁，嗰盒嘢裏邊有嘅，跟住再整多佢15分鐘，跟住切定啲葱啦，一陣你就知道佢嘅好味。跟住熟咗，搞掂，香噴噴。呢個鴨最好就係配呢個餅皮，有啲似片皮鴨嘅皮，超市買到幾好㗎。氣炸佢3分鐘就得㗎啦，搞掂。鴨髀一盒有2隻，將佢拆肉，然後咧就可以將嗰啲鴨肉擺喺嗰個皮嗰度啦，再加啲葱啦，加啲葱好味，跟住將佢捲埋佢。由於時間關係咧，我就決定喺觀眾面前咧就食咗佢，咁我就可以即時話俾大家聽佢好唔好味啦，係咪？咁因為嗰個醬汁都好多，橙鴨嚟，其實呢個係一個，咁我就會唔好嘥啦，都要飲嗰啲汁啦。咁跟住咧就係好味嘅，片皮鴨咁樣咯。同埋好平嘅啫，咁呢7磅有2隻鴨髀，咁跟住呢個包嘅皮都係1磅到嘅啫，咁可以食到2餐。因為今餐咧4磅到嘅啫，如果我食晒成隻鴨髀都唔使3個半到啦，3個半唔得喎，2隻鴨髀7磅。4個半磅，咁我覺得係好味啊！唔講好味。如果想試下嘅朋友試下，因為我鴨髀好嫩好味，啲葱都好香口，一句講晒，成功好味。